大家好，我哋出街食飯咧，經常都會食到醉鮑魚、醉雞、醉豬手之類嘅，係咪好好味呢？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簡單嘅醉汁做法，睇下有啲咩材料。當歸2小片，3克，要好少就夠噶啦。杞子5克，花椒都係好少就夠噶啦，1.5克。月桂葉2片，八角1粒，冰糖2小塊，20克，薑20克，蔥白15克，玫瑰露酒我哋要1湯匙，花雕酒啦，又叫紹酒，我哋要5湯匙。如果中意酒味濃郁咧，可以落多啲嘅。清雞湯250毫升，我哋先用小火炒呢個花椒同八角先。炒香之後加埋月桂葉，呢個當歸雞湯、薑同埋蔥白、冰糖，呢度係500毫升嘅水。咁如果你嘅材料少呢，你可以加少啲水嘅。滾咗之後轉小火煮佢5分鐘。呢個汁呢，我就煮咗5分鐘，落埋我哋嘅杞子落去，可以熄火攤涼。呢個汁呢，我就已經攤涼咗，我哋隔一隔個渣。呢啲渣就唔要啦，嗰啲杞子咧可以夾翻佢出嚟，加1湯匙嘅玫瑰露酒，5個湯匙嘅紹酒，適量鹽，試一試個鹹味，鹹味唔夠嘅咧可以再加少少。呢個醉汁咧就已經做好，咁可以醃醉雞啊、醉鮑魚啊、醉蝦啊、醉豬手啊咁樣。醃完之後咧，呢個汁可以擺雪櫃放4至5日。